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節經文，就喺以弗所書3章20節，我哋一齊讀。神能照着運行在我們心裏的大力，充充足足的成就一切，超過我們所求所想的。呢一節經文呢，就擺咗喺我屋企一個好當眼嘅位置，時常呢鼓勵我、提醒我嘅。呢節經文嘅意思呢，就係話神工作嘅程度呢，就係取決於我哋心裏邊容許佢運行幾大嘅空間㗎。當我哋將11奉獻擺喺神面前，其實呢就係做緊一件事，就係喺我哋嘅心裏邊開一條路俾神，等佢可以喺我哋財政上邊嚟到去運行。如果唔奉獻呢，我哋個心就會俾係我嘅收入，係我嘅錢完全咁佔據咗。咁樣呢，神嘅大能係冇定企啊。而11奉獻就係向神嚟到去宣講，神啊，我將呢個領域完全交俾你去運行。正正就係宣告，唔係我能夠，係神能夠。阿們。11奉獻唔係損失喎，各位弟兄姊妹，亦都唔係冇咗，而係咩呢？撒種。我哋撒嗰1/10呢，神可以藉住佢帶出超過我哋所求所想嘅收成噶。唔係話神一定會令我哋發達，而係話呢，當我哋用信心鬆開隻手，神就係可以喺我哋生命唔同嘅層面，譬如平安啦、關係啦、機會啦、智慧啦，做我哋計算唔到嘅嘢。所以唔係淨係喺財政上面嘅加增啊，好多時候神藉住11奉獻所做嘅超過嘅事呢，係擴張我哋信心嘅容量，同埋突破我哋對金錢嘅依賴。我哋成個人生嘅格局都會被提升啊！由第一日我知道要做11奉獻開始，我都未停過。我同主講，我自己規劃嘅日子真係唔 work 啊！生命呢，好多範疇都冧晒，我放手俾你，你自由去運行啦。我就冇諗咁多，只係聽話，恆常每個月咁樣去奉獻，奉下又會有個老公㗎喎。老公呢？啊 OK， 奉下，我屋企嘅收入又穩定咗喎。奉下，我又可以每年返加拿大探媽咪喎。嚟緊月底我又飛啦。1個月就會返嚟見大家。跟住奉下，哇！呢個先經典啊！我哋竟然會有間屋㗎喎，犀唔犀利啊？我好相信，非常之相信。我繼續咁樣恆常嘅奉下，神會繼續充充足足成就一切，超過我所求所想。阿們，阿們，讓我哋一齊祈禱。主啊，我哋憑住信心，將呢1/10獻俾你。我哋係宣告，唔係我哋能夠做啲乜嘢啊，主，而係你能夠。求你照住運行喺我哋心裏邊嘅大力，喺我哋生命裏邊成就超過我哋所求所想嘅一切。呢個奉獻係我哋對你嘅信心嘅擺上。主，亦都求你厚賜智慧俾牧者領袖們，讓牧者領袖們可以按住你嘅心意嚟到去運用呢一啲嘅奉獻喺你嘅國度裏邊，成就更偉大嘅事情。主，我哋多謝你，我哋讚美你，我哋咁樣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們。你主
咁我哋嘅奉獻方式係有4種，就係轉數快啦，直接轉帳，亦都可以寫支票嘅喎。記得當你做咗呢一啲嘅奉獻之後，你要影翻低佢，將嗰個奉獻收據 send 去69326034。同埋仲有一個亦都好好嘅，就係你可以喺我哋教會嘅後邊嘅奉獻箱裏邊嚟到即時嘅親自嘅奉獻。記得當你奉獻嘅時候，你讓你自己嘅心完全歸俾主。阿們，讚美主。咁跟住落嚟呢，就我哋有請 Elton 牧師為我哋證道。Amen，Amen。